成個坦洲咧講最豪華，佳景康城講第二，冇人夠膽講第一，好嘛？3000萬打造嘅園林景觀啊，同埋我哋3期入戶大堂一個升級打造，可以睇下呢個效果圖先。跟住接下來，我哋可以先去睇下我哋嘅小區配套。我哋依家所在嘅位置咧，就喺3期入戶嘅大門口左手邊呢度啊，呢個十字路口。我哋呢度嘅商業咧，有我哋嘅瑞幸咖啡啦、M 記啦，同埋一個正風魚啊。隔離仲有一個上菜夾飯，衣食住行都比較方便嘅。而且我哋依家呢個位置嘅距離咧，直達嗰個山姆廣場咧，山姆會員都係2.1公里，10分鐘嘅車程啊。嚟，我哋依家再去睇下其他地方。依家嚟到我哋小區嘅北面，我哋嘅北面咧有個工商銀行喺度裝修緊，而且我哋成條商業街咧條路都係非常之闊綽，雙車道，停車位都係足夠噶。所以話我哋呢個商業街咧做得起身係綽綽有餘，好嘛？跟住我哋呢度再往北面咧就係一個珠海一路之隔，好嘛？山姆都係喺呢個位置。跟住我哋前面咧係有一個嗰個流巴車金巴，可以直達香港嘅。嚟，我哋去前面再睇睇。佳景康城嘅着數咧就係買坦洲樓，享受珠海配套，好嘛？跟住我身後咧就係一個香港直通巴金巴，可以直達香港，比較方便噶，1個鐘頭就可以去到翻到香港啦。依家我哋可以去上下樣板間睇下咩情況先。依家我哋嚟到樣板間，呢個係139平嘅4房啊，可以做到南北通透。先睇下我哋嘅廚房，我哋嘅廚房交標咧都係非常之高噶，西門子嘅3件套都係有齊俾你，好嘛？跟住呢邊都係做好晒櫃噶。嚟睇下我哋嘅客廳啊，我哋嘅客廳咧2、3個小朋友喺度跑都冇問題，好嘛？南北通透，呢邊咧係望小區嘅園林，跟住餐廳呢度出去咧都仲有個陽台可以做埋嗰個洗手台，都冇問題嘅。兩邊用一邊嚟做晾曬區，一邊嚟做一個飲茶嘅地方，係相當之舒服。跟住嚟睇下我哋嘅呢個公共衛生間，呢個公共衛生間咧佢嘅設計咧仲做埋一個尿兜，你睇幾大？係嘛？139個方，佢嘅實用率咧係去到90%以上嘅。每間房咧都係四正正，跟住做埋衣櫃，位置空間都係足夠，好嘛？每個房間嘅採光咧都係非常之亮堂噶。跟住我哋嘅中央冷氣咧，採用嘅都係大金啊，大金大品牌，好嘛？你嚟睇下。跟住我哋呢間主人房咧，佢係可以做到一個衣帽間喺度，嗱，一個 U 字形嘅。可以避免到一個廁所對住床嘅一個尷尬嘅狀態，好嘛？呢個套房嚟㗎。嚟再嚟睇下我哋嘅房間空間位置，一個1.8乘2米嘅大床都係一啲問題都冇。如果近期有想喺坦洲呢邊入手新樓盤嘅話咧，佳景康城係你最佳嘅選擇。我個人咧就比較中意呢個133個方嘅格局同戶型。嚟右手邊咧係做咗一個開放式嘅廚房，但係佢個弊端咧就係、如果喺呢度做一個爆炒，成間屋都係煙，我建議喺呢度做一個推拉門，可以防止啲油煙走啊。跟住呢度入嚟咧係有做咗個鞋櫃嘅，嚟睇下呢個，我個人係非常之中意嘅，我都係平時着好多鞋。跟住呢度咧又有一個儲物櫃，可以睇睇。呢邊咧係做咗一個晾曬嘅功能啊。嚟個客廳開間咧都係有成4米咁闊㗎，跟住嗰邊係陽台係朝東南向嘅，可以大概睇睇。跟住我哋依家入嗰個休息間睇下，嗱呢間房咧做到非常之大，有冇見到啊？進深都有成6米嘅差唔多，又係東南向噶。你個衣帽間一入嚟，呢個我個人比較中意呢啲格局啊。跟住呢度咧係做咗個3段嗰個乾濕分離嘅衞生間。跟住嚟睇下我哋呢個客房咧，又係比較市正嘅，好嘛？非常之格局，非常之明。跟住嚟睇下我哋嘅主人房，我哋嘅主人房呢度係做咗一個衣帽間，同埋右手邊呢度咧係做咗個獨立衞生間㗎，互不打擾㗎，可以做到一個。跟住格局比較市正。